今日我會分享我保持自己精神健康嘅良方。有時候我會無意識咁放空自己，回憶一啲過往嘅事情，回憶到一啲開心嘅嘢，我會無意間咁喺度笑。有一次坐喺梳化度5 minutes later。喂，點解你成日無啦啦喺度發吽哣嘅？你坐咗喺梳化度5分鐘啫喎。吓？你問我？我都唔知喎。但係同你傾下偈唔好咩？我都好嘅。喂，你記唔記得嗰次咧？阿邊個佢點樣啊？啊，係啊，佢仲點。點解個女對住空氣笑嘅？唔通佢撞邪？件事就係咁，我無啦啦對住空氣笑，俾我媽媽見到，佢就問：你近排係咪壓力好大啊？我就話：點解咁問啊？佢話係因為俾我嘅放鬆方法嚇親，但其實呢個只係我獨特嘅放鬆方法，所以就算係再奇怪嘅放鬆方法，只要可以健康咁緩解你嘅精神疲勞，令你可以繼續向前進發，佢都係個值得一試嘅好方法。